各位听众，你好，我是梁彦成，同大家讲下世界大事啦。咁香港咧就一年23日咧都系冇新增嘅病例，诶，忽然之间咧又重新有翻啦噃。咁所以咧呢个嘅病疫啊都唔系咁简单啊。咁香港已经系处得好好，而咧即系本土系冇新增病例，咁有嘅都系外来翻嚟嘅。但系今次第一次咧，热门话题翻咧，专业评论员时事观察，时事观察个警号就系话咧系呢啲嘅。病疫啊，嗰个后面嘅冠状病毒咧，的确都几凶猛嘅。咁所以咧，人咧维持翻社交距离，同埋咧自己小心防疫系非常重要。咁至于香港咧，就由于开始放缓咗嗰种嘅病疫危机咧，咁但系香港嘅冲突又重新出现啦。咁就係呢，喺一年几晚都係有一啲嘅人呢聚集喺一啲嘅商场嗰度，咁制造某一种嘅抗议嘅情况，咁又引起警察呢去处理。咁所有啲问题呢即係都令人有个担心嘅，就係话长远嚟讲，香港会唔会变成一种係示威者嘅嗰种嘅诉求同香港政府以至到中国政府成为敌我矛盾的状态呢？咁呢个先是令人最担心的。咁因为呢自从呢个中联版同港澳版都换人之后，咁中国政府喺香港问题上讲嘅说话系多咗㗎啦。咁即係话中国政府已经有咗底线出嚟㗎啦。咁我哋反省下呢香港嘅成个情况嗰个根源啦。咁其实香港呢，如果我哋睇返佢根本係因为鸦片战争啊，咁英国呢係当时嗰个所谓川贝条约啊，其实都係中国政府未签嘅。咁都话当时嘅旗线啊，中国代表呢都係话要问问呢个皇帝去睇一睇可唔可以将呢个叫香港嘅地方呢割出嚟。而当时佢知嘅香港呢并唔系指成个香港岛，而系指呢香港嘅某一个部分称之为香港嘅呢一般话可能就指香港仔一带。咁你嗰度呢系要拨一个嘅位置俾佢可以停船。咁但系咧喺英國咧就嘗試話成個島都係叫香港，咁咧佢就當時就夾硬咧就嗰條條約啊都未簽咧就已經係搶咗香港噶啦。咁道光後來不滿咁炒咗旗線，咁但係咧派兵咧出嚟，結果又大敗，所以中意南京條約咧就將香港咧係割讓啦。咁所以香港根本係英國搶奪翻嚟嘅地方。咁而香港建立一直以嚟，其实本身咧并冇一个明确嘅伟大嘅理想或者目的嘅。佢不过英国政府要起呢个嘅中国边界有一个停船同埋咧可以做上落嘅港口嘅地方咁可以一面作为贸易，一面又可以作为侵略嘅基地咁。咁所以咧喺香港咧，当英国喺香港作出建设嘅时候咧，系为咗英国嘅利益，佢并冇一个为香港本身嘅长远理想咧。咁所以咧，我作为一个香港土生土长嘅人咧，喺香港出生以嚟，其实我都睇唔到政府有乜嘢嘅鼓励话我哋咧要建设一个伟大嘅美丽嘅香港，系冇讲啲咁嘢嘅。咁其实咧就系因为喺一个好复杂嘅中国发展嘅处境里面咧，香港咧系有一个好奇特嘅生存。咁特别咧系1949年之后啊，即系中国咧转系共产嘅政权之后。咁咧就迅速咧，當時美國同蘇聯以及中國都建立一個冷戰嘅關係，係一個敵對嘅關係。咁喺呢個冷戰嘅夾縫當中咧，香港佢一個好獨特嘅地方，就係話如果中國同世界有個溝通點，就靠香港啦。因為本來嚇美國或者西方列強都係要封鎖住蘇聯中國啲共產政權啊，咁但係中國咧佢個貨品要有出口嘅地方咧，其實通過香港作為一個轉口，作為一個自由港嚇，咁中國貨品可以出嚟，咁而外國嘅貨品亦可以到香港轉入中國嚇，咁呢個之間咧有一個好微妙嘅一個奇特嘅地方叫香港嚇，咁就佢一個自由港嚇。佢唔系属于任何地方，佢就英国认为英国又一个殖民地，中国又唔承认佢一个殖民地一个咁样嘅地方。咁但系英国去建设呢个香港啊，系通过咧殖民地嘅教育方式啊，
咁殖民地教育方式咧，基本上我哋如果了解西方十九世纪以嚟咧，所以殖民地嗰个观点啊，其实后面咧就系话系西方系比较优越嘅，由咧佢殖民啲地方咧系为咗啲地方好，帮助佢现代化。咁喺当时嘅一啲西方嘅思想家都曾经讲过咧吓，就系一个叫 Joseph Rene 啊，咁佢特别讲过，佢话咧中国人系适合做劳工嘅。啊，即系天上天都系定咗佢噶啦，吓、啊、系宇宙定咗佢系一个做劳工嘅民族，啊咁啊，而咧英国人啦、啊，或者系西方人咧，都系咧适合做管理同埋做军人同控制佢哋嘅咁。咁呢个咧就系十九世纪以嚟嘅种族主义思想，其实好强咧，就系、话西方白人系远远高于其他嘅少数民族，啊，西方民族其实系更多数嘅其他国家嘅民族咧。咁然后咧喺佢控制之下，佢帮助呢啲地方咧殖民化佢哋咧，系使佢哋咧学习西方嘅进步。咁呢種係西方稍為優越過中國嘅思想，其實喺我哋自細受嘅教育都係咁樣嘅。啊，我哋香港出生長大殖民地教育嘅時期，其實咧我哋多少都覺得西方係優越啲。咁如果受英文教育嘅更加咧讀近代史，唔會讀到中國啊俾人欺凌啊啊俾人侵略嗰啲啊。咁特別係讀到鴉片戰爭，都將佢當係一個嘅。一场商业战争嘅啫，咁又系中国愚昧嘅啫，咁所以呢啲咧系对中国嘅历史嘅苦难系冇乜了解，亦对现实上嘅中国发展吓，亦够充满一种歧视，因为我哋成长嘅时候啱啱就系49年之后嘅中国咧，咁当时咧经过大跃进啊、文化大革命啊，咁中国好艰难嘅时刻，咁香港人都系睇唔起中国嘅嗰个时候。咁但系咧，香港人又无法认同啊，即系佢唔知认同乜嘢，因为佢系又唔系真系中国人，又唔系真系英国人，佢一个香港人，香港一个城市，唔系一个国家，攞嘅英国护照，但系呢个英国护照唔等于系可以去英国拥有英国公民啊，同样嘅权利喺英国居住嘅。咁呢啲等等咧，就造成香港一个好奇特嘅。一个怪胎啦，可以话喺个历史里面，咁而香港嘅能够繁荣咧，就主要系70年代啊，60、70年代啊，咁啊，当时系因为香港嘅发展嘅工业咧，成为亚洲嘅四小龙之一，咁就香港有个好强嘅工业，又成为一个自由啊贸易港咧，咁佢系非常嘅繁荣同富足嘅。咁而香港咧系，但系严格嚟讲，香港本身系冇出產品㗎喎，即係佢本身冇乜嘢嘅農業啊，咩嘅資源，咁佢係靠做嗰種嘅香港自己嘅一種特殊嘅工業呢，咁嚟令到自己呢係富足咁。咁但係跟住香港發展落去呢，就到中國大陸改革開放呢，咁就一個龐大嘅新嘅興起咧，就係一個新嘅工業嘅世界嚇。咁就香港嘅嗰個全部移曬中國大陸，香港本身係冇咗工業噶啦。咁而舊時香港能夠繁榮係基於咧，因為中國嘅悲慘局面嚇，即係例如大躍進啊、明化大革命啊咁樣啊，咁啊，所以咧香港就可以有一個好奇特嘅存在狀態，而且又可以咧帶嚟繁榮嘅嚇咁。咁但系改革之后，中国开始慢慢地强大啦吓，咁就嗰个经济发展嘅实力越嚟越强啦。而香港本身冇工业咧，就变成系一个靠金融吓嚟维持，因为香港有个特殊地方，中国冇嘅咧就系佢嘅法治同佢嘅自由。咁所以正系一个咁嘅法治同自由咧，令到咧香港咧吓系当中国开放嘅时候，好多公司咧系以香港做基地入中国，咁就佢香港有个法治嘅环境，佢觉得比较安全嘅吓，咁所以令到香港喺中国改革开放嘅时候，亦都系非常嘅繁荣吓咁。咁然之后到要回归嘅时候咧，咁就当然香港人心底亦觉得自己系中国人，但系咧喺英国教育下。讲殖民地教育多多少少又觉得即中国系唔够西方好，咁其实好多人呢都系觉得讲英文叻系好啲嘅，咁同埋呢好多即公务员子女去过英国读书啊，咁成日好多人都去下英国啊，咁表示即嗰个系高级啲咁嘅感觉嘅吓，咁但系要回归嘅时期呢，咁点解开始回归嘅时连民主派都支持呢，咁主要个原因呢就係当时认为中国国家开放会变成西方化，佢只要佢西化，咁慢慢地就同西方差唔多嘅时候呢，咁香港回归亦冇乜问题呀，咁所以呢係喺一个咁样嘅意愿下咁就回归啦。
好，休息一阵咧，翻就再倾。